過去咧。好啦，咁啊一樣唔上咧，有頭先至咧亦都嚟到咗一個小山腰啊！好啦，咁啊下邊咧到咗第一個難關，咁啊呢個竹梯陣啊，咁啊呢個竹梯陣咧亦都係經過日曬雨淋，非常之濕滑㗎。好啦，咁啊睇下我哋嘅繩師咧可唔可以安全咁樣行到過去咧？咁啊冇藍絲咧，跟住就冇咗獅子嘅喜怒經驗，各種各樣嘅神態表情咧。好啦，咁啊一邊行一邊觀察啊，咁啊望下同竹梯下邊咧。好啦，個條腰飲水，好。咁啊非常之考我哋嘅功底啊！好啦，咁我哋關公司咧亦都非常之順利咁行過。好啦，睇下我哋嘅劉警司，一個繩師坐後，登高望遠。好啦，咁啊後面咧過咗第一個難關啊！好啦，咁啊依家咧嚟到咗一條3米長嘅鐵絲橋啊！咁啊繩師咧要行過呢條鐵絲橋咧，亦都非常之唔容易啊！咁咧需要兩位運動員嘅非常之好嘅配合默契啊！咁啊鐵絲橋下面咧亦都係我哋嘅西樵山嘅天湖啊！咁啊獅子咧佢又唔識游水㗎，所以咧亦都非常之小心啊！咁啊嚟一個繩師探水啊，洗一洗隻腳，再嚟一躍而過。好啦，咁啊我哋黃色嘅劉警司咧就喺度打冷震係嘛，有啲驚係嘛？好啦，勇往直前，點樣啊？跳過去啊！好啦，咁啊兩頭繩師突然間咧停低咗腳步啦。好啦，咁啊而家獅子咧發現咗咧過去對面山峰嘅呢座獨木橋咧已經斷開咗啦。咁啊望住對面嘅山峰咧，亦都非常之遙遠啊！咁啊呢個距離咧亦都差唔多有3米遠嘅。好啦，睇下我哋嘅繩師用乜嘢方法可以過咗去啊？會唔會游水過去啊？好啦，咁啊下面咧亦都係挑戰一個非常之高難度嘅動作啊！好啦，睇下可唔可以成功闖關咧？好，加油！大家俾啲掌聲啊！準備，好，一躍而過啊！非常之厲害。好啦，睇下我哋嘅黃色嘅劉比斯，可唔可以啊？加油！好啦，我非常之厲害啊！
咁啊轉眼間咧兩頭繩子咧已經過咗3個難關啦。咁啊下邊咧嚟到咗連綿嘅裝陣。咁啊，下面咧呢個連綿嘅裝陣咧，等於一座一座嘅山峰咧，仲要等住佢哋嘅挑戰嘅。咁啊，等陣間咧繩子咧亦都將會翻山越嶺。好啦，咁啊喺藍絲嘅表演裏面咧，其實咧有一個主題嘅。咁啊呢個主題咧就係彩青，而呢個青咧代表住一個彩頭啦，有呢個祝福啦，仲有呢個生菜咧。咁啊生菜代表生財啊，咁啊非常之好嘅意頭啦。咁啊各位來賓，如果想接取呢個彩頭翻屋企咧，都可以嚟到舞台嘅前面接財接福啊！咁啊，我哋嘅繩絲彩青啦，接過呢個財氣運氣翻屋企，非常之好嘅意頭啊！好啦，咁啊多謝呢位來賓嘅掛聽。好啦，咁我哋黃色嘅流水司機向前飛啦，再嚟一個金雞獨啦，繼續。非常之經典嘅一個動作啊！好啦，關公記得要加油啊！果然啊，咁啊兩兄弟都非常之厲害啊，不甘示弱啊！多謝呢位來賓嘅掛青啊，祝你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啊！咁啊，我哋咧仲準備咗好多繩絲開光嘅紀念品啊！咁啊，有呢個生菜啦，仲有呢個小獅子啦。咁啊，呢個小獅子咧，大家咧可以請翻屋企咧，招財進寶，辟邪鎮宅，迎來好運啊！好啦，咁啊兩頭繩絲咧，經過一輪嘅翻山越嶺之後咧，嚟到咗尋青嘅階段啦。尋青咧就喺山上尋找呢個財物啊。咁啊到咗最後睇下我哋嘅繩絲可唔可以成功採青咧？咁啊各位來賓，如果想接青、接財、接福都可以嚟到舞台前邊㗎，等陣間。好啦，咁啊經過一輪嘅翻山越嶺之後咧，我哋兩頭繩絲咧亦都成功咁採到青。咁啊下面咧亦都有請我哋嘅來賓咧出嚟咧，接取呢個吉祥如意嘅彩頭啊！咁啊祝呢兩位來賓心想事成，有求必應啊！好啦，咁啊西樵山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靈性嘅地方啊！咁啊求財、求平安、求子啊都非常之靈。